The chef, he will do it. You will see. 1, 2, 3. Whoa!行完嗰個蛇道之後啦，大概3個字到啦，我嘅步速，咁我哋就嚟到最靚嘅呢個卡茲尼神殿啦。Hello， 大家好，咁啊，依家已經離開咗 Petra， 我哋就嚟到 Wadi Rum 啦。咁入到嚟 Wadi Rum 啦，其實佢呢個係算係類似國家公園嘅一部分啦，即係一個 nature reserve area 嚟嘅。咁其實你係要俾5蚊入場費，但係我哋嘅 Jordan Pass 係包埋嘅。咁所以你去到嗰個 Visitor Centre 嗰度咧，就一定先要停車，跟住就去嗰個 office 入邊就同啲人 report， 就 show 個 Jordan Pass 俾佢睇咧，咁你就唔需要俾入場費㗎啦。而家佢就載我去參加呢個 Jeep Tour， 就係去睇下成個沙漠咁樣啦。哇！好靚啊！啱先就行咗上嚟，頭先我哋喺個底嗰度嘅，咁就慢慢爬。咁咧我就唔諗住爬到上頂嘅，因為太高啦，同埋佢中間佢呢啲位咧，實在有啲難。咁佢就啱啱有呢個位咧，就咁行到上嚟，咁就算係有一個假碌勾啦，咁就高又唔係好高，但係就望到晒成個 view， 超靚啊呢度！跟住咁啱就有個西班牙嚟嘅叔叔，咁就佢又係自己一條友，咁呢個時候真係機會啦！你需唔需要影相嘅？咁我又同佢影相，佢又同我影相咁樣，好啊，好靚啊！哇！嚟到呢度啦 ，Wadi Rum， 大家都知係一個沙漠啦，但係點解佢咁出名呢？咁其實呢個 Wadi Rum 就係比較近沙地阿拉伯嗰個邊境嘅，即係就喺約旦最南部嘅，差唔多係超南噶啦。跟住佢啲沙啦，就同我哋澳洲睇嘅白沙就唔同嘅，佢係見到呢啲紅紅地、橙橙地、黃黃地咁樣嘅。咁啦，佢仲有呢啲咁嘅沙岩嘅山脈啦，咁就即係唔係淨係沙漠嘅，咁啊仲有啲山啊，咁啊可以睇下，咁其實都係好靚嘅。咁所以就係因為咁靚啦，所以其實係好多荷里活嘅電影都曾經喺呢度係拍過嘅，咁所以又增加咗呢個 Wadi Rum 嘅知名度，同埋呢個地區啦，其實佢係有好耐嘅一啲文化歷史嘅。咁我哋之前喺 Petra 睇過嘅嗰啲叫納巴泰人啦，咁佢哋係留咗唔少啲石壁啊、古蹟啊喺度咁樣嘅。咁所以噔噔 Wadi Rum 啦，好靚，真係好靚。哇！唔知大家見唔到啦，其實佢嗰度就已經有人咁樣行，爬緊上去，真係爬石嗰啲直上直落喎，黐線嘅。頭先嗰個導遊話要爬來回4個半鐘，係呢啲唔好教我啦，我已經行咗 Petra 行咗30公里已經夠啦。好啦，咁依家咧我哋就要行呢個咁嘅峽谷。啊！佢又好嘢喎，着拖鞋行山。哇！咁原來〜
before long time ago. It's very deep inside. Very deep. But now many people, like many rocks. And full sand, nobody use it anymore. So is it for water or? When he's raining, it's full water. It stay 3 months. 3 months After the rain, you know. Okay. Yeah, this is when you touch the mountain also. Yeah. It's cold and nice to the water. Yeah. 係喎，佢個山水石呢係全部凍喎呢啲。呢班人無啦啦屎忽痕走咗上去，但係咧，我個導遊就話：你走上去做乜鬼啊？上面冇嘢睇嘅，你容易上去，但係好難落翻嚟。所以咧，依家個導遊就幫佢哋落翻嚟先啦。成班有屎忽痕喺度。好啦，咁就喺嗰個峽谷嗰度出翻嚟，入邊就冇乜嘢睇，淨係得以前嗰啲臘巴泰人嗰啲乜鬼啊 drawing， 跟住入邊就比較窄，同埋班友啊入邊嗰度搞屎棍，所以就行一陣就出翻嚟啦。嗱，你可以見到啦，呢啲咧就係應該我今晚住嘅地方，就係一個帳篷咁樣嘅。咁但係咧，你遠處見到有一個啲咧，就好似玻璃屋嗰啲咁樣嘅咧，嗰啲就最貴。因為我嚟嗰陣時咧，我就 search 過啦，即係有啲乜嘢 accommodation type 可以揀咁樣嘅。咁咧，嗰啲玻璃屋咧就係最貴，就唔知好似成澳紙200幾300蚊一晚。咁但係當然啦，佢就係個頂就係可以透明咁樣，因為玻璃咁，所以你就可以攤喺張床咧就可以睇星咁樣嘅。但係嗰啲就太 fancy 啦，同埋好似唔包嘢食嘅。但係我今次住嗰啲帳篷咧，就係 local 貝多因人就包晒我3餐，所以我入到嚟咧，基本上我係唔需要擔心話要食啲乜嘢咁樣嗰啲嘅。咁同埋我入嚟啦，佢住呢個 accommodation 其實都 OK 平，40蚊 JD， 即係80蚊澳紙到，仲要住2晚，即係澳紙40蚊一晚，仲要包你3餐，所以其實係好平嘅。我覺得大家嚟嘅話啦，就唔需要話真係邊個即係 accommodation 啊，或者邊個 company 咁樣嘅，因為佢哋全部都係 local 貝多因人，佢哋只係可能唔同嘅 family、唔同家族去搞啲 tour 咁嘅啫。咁其實佢哋都係同一班人嚟嘅，咁所以 join 嗰啲 tour 其實都係大同小異，所以就唔需要咁介懷啊邊個好啲，邊個唔好咁樣嘅。嗱，咁遊咗一陣之後啦。而家個導遊就咁真係打地鋪，就鋪咗個氈，跟住就開始我哋嘅 lunch 啦。咁而家呢，我就坐咗喺度，因為周圍嘅景都係差唔多咁嘅款，自己又唔會話行得好遠咁樣嘅。This is galaya. Galaya. And this is cheese, and this Cheese. is vegetables, and here biscuit. Yeah. And here is the bread. Bread. And we bought for you, help you. Okay. Welcome. Okay, thank you. 嗱，咁佢依家咧就係呢啲咁樣嘅 local 飯，咁佢咧就雜菜咁樣，跟住佢有啲芝士，但係唔知係啲咩芝士嚟嘅，呢啲咁樣嘅。頭先揩咗2啖又幾好食，整啲青瓜，呢啲係約旦版嘅濕味嘅。而家成班友見到前面2架車就喺度打地鋪睇日落，所以我哋就應該會喺呢度一段時間嘅。跟住個導遊就叫我，不如你除鞋除襪啦，行落啲沙嗰度啦。咁所以呢，我而家就係打大赤腳，就喺個沙灘嗰度行。但係呢度啲沙呢就唔熱嘅，好涼爽爽咁樣嘅，所以就幾舒服。而家周圍行下。好啦，完成晒所有 tour 啦，咁就趁 sort of 未天黑之前啦，咁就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啦。因為我今次住嘅呢係本地 local 貝多因人嘅帳幕，就同我哋平時嘅酒店呢就係好唔同嘅。咁你可以見到啦，其實佢就係咁樣一個個咁樣一個帳幕咁樣嘅，佢設計得幾靚嘅都。咁我今次啦就係住呢間9號房。篤，好啦，而家就入去帶大家一個 room tour 啦。咚咚，
嗱，你可以見到成個房咧都係紅地色咁樣嘅。嗱，等我入咗嚟先。咁佢呢啲咧係少少嗰啲類似頸巾嗰啲，即係披肩嗰啲咁嘅質地嘅呢啲，所以咧全部都係呢啲咁嘅紅色咁樣嘅。就一張叫做雙人床啦。咁最搞笑嘅咧，佢呢個係個窗口嚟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咁樣開窗瞓咁樣嘅。但係問題咧，開窗呢度咧，你就可以睇出去，咁你就可以睇住個月亮咁樣都得嘅。咁或者咧，今晚就可以開窗喺度睇星咁樣啦，幾過癮嘅。咁所以佢呢個房咧，就其實真係得張床嘅啫，所有嘅食飯啊、廁所、沖涼嗰啲全部係分開嘅。咁所以佢係另外有另外一個帳幕啦，就係專係for廁所沖涼咁樣，就男女分開。跟住另外有一個 area 就係專係食飯咁樣嘅。所以陣間食飯咧，我都會帶埋個相機去拍俾大家睇，到底 local 貝多因人夜晚食飯係會食啲乜嘢，同埋佢哋係有啲乜嘢菜咁樣啦。但係有一個濕滯嘅地方就係呢間房係冇插蘇嘅，所以陣我要將我所有嘢要叉電嘅嘢呢，我就要所有嘢拎晒去嗰個 dinner room 嗰度，因為淨係得 dinner room 嗰度先有插蘇。我其實入到嚟呢個位啦，我係完全手機收唔到signal嘅，淨係得佢提供嘅 WiFi 只可以用嘅啫，所以我係 sort of 與世隔絕嘅喺呢個 moment。因為我晏晝都同佢講過啦，就係因為佢每一個部落係會有呢啲咁嘅 cam 嘅，所以其實我係同佢哋嘅部落住埋同一個地方，咁所以即係又唔會驚自己有啲咩事嘅，即係其實隔離係有啲人即係照住咁樣嘅，咁所以幾特別，呢個幾有趣呢個體驗。好啦，咁我 settle 下自己，咁我哋陣間食飯再講啦，我哋。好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嘅 dinner room 啦。咁而家咧，佢哋就開始搬啲嘢食出嚟。咁呢就係我哋今晚要食嘅嘢，仲有大概3個字到就開飯啦。睇人煮飯而家。This is magluba. Okay. Up and side down. Now when the chef he will do it, you will see. 1, 2, 3. Oh, whoa. Yum yum من وادو. Oh. It looks very nice. You're welcome. Oh. So this potato, was it? Mixed vegetables, yeah. Genau. Potato and everything. Potato, Oh, and aubergine. it smells good. Yeah, Oh, wow. It smells good. So you have to shake it like this. Yeah, chicken and everything. And this is salad with tahini. And this is with yogurt, and here like aubergine and tahini and everything. And there is the bread and the magluba and mix of vegetables. It's really nice, the food. Absolutely nice. Thank you. Welcome, my friend. Wow, 好正啊！喺度睇星，就咁瞓喺張氈度睇星，好舒服啊！Hello， 大家早晨好，而家係時間朝頭早嘅4點鐘。咁今日咁早起身有咩搞呢？咁就係要去坐呢個熱氣球。咁熱氣球呢，
點解我唔喺埃及勒薩嗰度玩呢？就因為喺埃及嘅行程已經係即係散晒啊，成個人啲行程多到，同埋佢呢個地形就會係沙漠地形啦，就同勒薩就有好大分別，所以我就揀咗嚟呢度玩熱氣球，就唔喺埃及玩嘅。哇！着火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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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成個反啦！好啦，準備上去啦，我哋。好啦，而家個飛機師咧就講啦，佢哋嗰邊就行先，我哋之後就跟住後邊啦。嗱，你見佢哋隔離咧已經係升咗啦，已經。See you tomorrow. 哇！上緊啦，上緊啦，上緊啦，上緊！哇！好高我哋而家。好靚啊！咁隔離嗰個氣球呢，就已經落咗地啦。但係講真，佢成個 experience 都係好平和，係完全即係你唔覺得自己喺空中飛緊咯。跟住佢就好似人哋嗰啲旋轉餐廳咁樣慢慢轉咁樣，但係睇上個 view 真係好靚，佢啲沙漠 feel 完全係唔同，跟住佢有啲岩石咧咁樣，一個一個一個。咁所以我哋依家準備降落啦，咁我哋降落咗先講啦，我哋。Perfect. Yay. Well done, Captain. 落地啦！落地。咁我今朝早啦就離開咗 Wadi Rum，就嚟到死海呢度嚟度過我喺約旦最後一個晚上。但係 before 我講任何嘢之前，俾大家睇下景先呢，好唔好啊？一片藍色嘅。非常非常非常之靚啊！真係假嘅一樣啊！咁死海呢度啦，其實你喺河嘅另外一邊，死海中間呢度係畫咗條界，對面我哋見到嘅呢，就係以色列啦，而呢邊就係約旦，所以死海呢個 area 其實佢係劃分咗一半。一邊就係當然以色列啦，一邊就係我哋呢度嘅約旦啦。但係死海呢個位啦，其實我喺當初 book 行程嗰陣時咧，係有少少選擇困難症，因為大部分死海 area 嘅酒店都係比較靠近安曼市中心嘅，就距離我想參加嘅活動係有一啲距離。但係今次我就 book 到一間唔知算唔算係一個特色嘅酒店啦，但係就係我而家身後呢啲啦。咁你可以見到啦，其實我哋依家呢度呢啲酒店啦，係好似獨立屋咁樣，一個個一個個，全部都係望住個死海，係超級靚。我想講，同埋呢間酒店係非常之難 book，因為佢成個 area 成排酒店啦，淨係得15個 chalet， 即係15個呢啲咁嘅獨立屋。佢有分單人房、雙人房、三人房都有，但係佢只可以同時間 accommodate 到大概30零人到成排酒店。
所以佢係個位係超少。咁我記得啦，我 book 呢度啦，我係提早差唔多4個月 book 嘅，係 book 1晚單人房嘅啫，跟住我先 book 到嘅。嗱，呢間冇人，我就可以同大家影下。咁其實咧，佢依家就係咁樣嘅。呢間就似係3人房啦，係非常之大，同埋佢係真係落地大玻璃，就係對住個海 ，very beautiful， 係靚到不得了啊！咁佢單人房就係80 JD， 雙人房90， 3人房就105。咁所以呢間呢就係105一晚，105 JD 即係210蚊澳紙。咁如果你3個人分嘅話，70蚊一晚，抵玩啊！咁嘅 view 你唔係唔影相嘛？係咪先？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同埋係遠離咗其他一辣嗰啲私人酒店啦，所以就可能會少一啲遊客啦，冇咁嘈啦，咁就安靜啲，就感受下呢個死海嘅氣氛咁樣啦。所以我覺得即係今次嚟旅行啦，埃及同約旦，我覺得約旦絕對可以 encore。約旦呢係比較 family friendly 咯，我覺得好似 Petra 咁樣，你係可以由個 monastery 咁樣行翻落嚟，其實就唔算太辛苦。Wadi Rum 嘅話，亦都可以根據你自己唔同嘅體能程度去揀啲唔同嘅 tour 去玩。咁嚟到死海 very chill， 所以我覺得約旦絕對係可以 encore， 但係幾時再 encore 呢個係一個好問題。咁所以今次旅行片就應該嚟到呢度啦。聽日就會飛去卡塔爾多哈 stay 多1個禮拜，因為我返澳洲嗰陣時都要轉機，咁所以就 what if 喺嗰度 stay 多1個禮拜，因為平時應該都冇乜機會去無啦啦走去多哈玩㗎啦。咁我今次中東嘅旅行片就正式告一段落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旅行片嘅話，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好，係咁，我哋返到澳洲再見，係咁，拜拜。